總裁歡迎返屋企。中間呢個壁爐咧，絕對可以擺喺一個 C 位嗰度嘅。呢個客廳位置係咪好有英倫紳士 feel 呢？兩邊咧係做咗胡桃木到頂嘅一個書櫃啦。你哋見到呢個圓卜碌嚿嘢咧，就唔係監視器嚟嘅，就叫做人體傳感器啦。當初嗰兩邊都係冇嘅，就得入戶嗰度咧有一個咧就係檢測人經過咧就會自動開燈呢個功能啦。有一次咧，我喺度休息嘅時候咧，就叫智能系統將啲燈關晒佢嘛。關咗佢之後咧，第二個人入到嚟就會自動激活呢個人體傳感器燈咧，重新打開咗啦。跟住我諗，如果到時業主喺呢度住嘅時候咧，人數比較多咧，佢哋來來回回，咁咪只會開燈，就影響咗人哋嗰個休息嘅狀態啦。跟住我就將所有區域咧都裝咗呢個人體傳感器啦，每個區域啦，只要檢測到有人喺呢度嘅時候咧，咁呢個開燈嘅功能咧就冇效啦。咁佢會令到成個屋企嘅智能化咧更加先進、更加高級。呢個飄窗嘅位置咧，我哋係用咗護牆板嚟包住啦。當初我哋個護牆板就包住呢個窗位嘅，就顯得太單調啦。我哋將個護牆板咧就延伸出去咧，成個視覺咧就更加豐富啦。呢套單位咧設計之前咧真係一波三折啊，真係大概咗3個方案啦。第一個方案咧就係現代中古風啦，第二個方案咧就係葡式啦，第三個方案就係而家呢個美式復古啦。點解咧？呢個業主咧喺香港咧係一個好德高望重嘅現象嚟嘅。我哋咧溝通嘅過程中咧，聽到佢話屋企有幾件嗰啲收藏到幾十年嘅一個英倫古董啦。咁我哋靈機一觸，咁不如直接設計一個美式復古俾你及及啊！一設計落嚟咧，即刻就敲成咗啦。呢個位置就係玄關嘅區域啦。玄關嘅區域咧都係跟洞區一樣咧，都係做咗一個美式復古嘅。跟住去到呢邊咧個靜區咧就係現代風格啦。我哋下期再講下呢個現代風格啦。